喺香港出書從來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但今日嘅嘉賓唔單止決定出書，佢仲要決定出英文書。當身邊嘅人問佢點解唔用中文嘅時候，佢用乜嘢堅持呢個決定？呢份堅持係源於理想、使命定一個意外嘅契機？而喺出版過程中，佢又遇過啲咩鮮為人知嘅曲折？請歡迎關國遠。其實呢個好嘅 segue 咧，你出咗本書啦，《Souvenir of an Outbound Life》係啊，咁我都啱啱睇咗，即係同埋並茂啦，好多相啊，係我中意睇嗰啲書嚟，因為咧第一件事係講你啲 travel 啲 inspiration 啦，咁有好多係講 architecture 嘅。係啊，我本身係讀 architecture，但係就我自己 travel 都有好多時間係因為 architecture 去 travel 嘅。但係我唔會係嗰啲即係哇好 pilgrimage，即係可能都有啲，但係我唔會次次都要去為咗睇建築咁樣咯。好多時即係我會，因為我自己都好中意 history 嘅。咁好似譬如嗰陣時會考讀 history 就有讀 World War One 啊 World War Two 啊啲。咁我嗰陣時就係對即係 Sarajevo 啊嗰個地區係好好奇，同埋嗰陣時細個成日即係睇新聞啊、收音機啊都會成日聽到哇薩拉熱窩呢啲好 foreign 嘅一啲名咁，跟住就成日細就覺得哇好特別咯，即係會唔會有機會去咧咁樣？咁我嗰陣時就喺法國住嘅，因為法國 office 咧就8月就係 close 嘅，成個 office 都 close，咁我就有好多時間就去旅行嘅咁樣。咁我嗰陣時就去咗5個禮拜嗰個以前嘅Yugoslavia 咁樣，係即係純粹係好奇心咁樣驅使咯呢啲。跟住其他嗰啲就可能有啲 art 啊，有啲 nature 啊。其實我去旅行嘅時候咧，好多時都會中意寫嘢嘅，即係當日記咁寫，因為我自己有呢個即係寫 diary 嘅習慣。咁我去到一啲比較 overwhelming 嘅 moment 咧，我就一定要寫，喺個 iPhone 個 note 嗰度寫啊，一路行一路寫又好，即係坐喺個 cafe 寫又好，咁我會寫嘅。咁我寫嘅時候，我係冇諗過出書嘅，好零散嘅。5年前喺北京嘅時候咧，就覺得，咦，會唔會可以？即係 compile 即係 into one book 咁樣咧，咁我嗰陣時就開始即係整理自己嘅 material 啦，就諗成個書嘅 concept 啦，即係將佢全部湊成一個 coherent 嘅一個內容咁樣樣。嗱，我睇咗，我覺得好好啊。嗱，有幾樣嘢我覺得好特別嘅，啲相好靚，啲相咪全部你自己影嘅？係啊，我自己影嘅。咁排版係佢幫你定你自己？哇，犀利喎！你用咩 software？ 唔係我排咗，跟住佢幫我即係 finalize 咁樣咯。即係我有啲 technical 嘅嘢，我唔係太識噶嘛。咁我有即係成個 style 個 format，即係基本上係我自己。同埋咧有好得意嘅就係你有啲位咧係有啲 QR code 嘅，咁你 scan 咗落去咧就係一個 YouTube video 嘅，就真係睇你當時即係見到好似個巴士度咧係睇到啲咩情景啊！哇，有啲 scene 真係好靚㗎。係呢個你諗出嚟定佢哋諗出嚟嘅？好似係佢哋 suggest 嘅，就唔係淨係我自己嘅 video 嘅，有啲係即係 further reading 啊咁樣，即係譬如好似嗰個 Meteora，其實佢嗰個 history 係好得意，即係嗰個 monastery，即係嗰啲隱居嗰啲道士，因為佢係懸崖峭壁嚟噶嘛，咁嗰啲又隱居，咁所以我嗰陣時都諗，咦，啲人點上去啊？咁點知原來佢係有個 pulley system 咁樣，咁呢啲我就冇寫落去自己本嘢度，就有個 link 咁樣就俾啲人去知道下呢啲冷知識咁樣，啲 passage 唔係超級長啊，係講有啲 travel 嘅，講你嗰啲心境嘅，跟住亦都會 touch on 有啲即係有啲 history 啊，有啲我覺得咧嘅藝術味好重啊，即係對我嚟講，我好少睇呢啲咁嘅書啊。同埋我係即係新感受到咧，即係你有啲位係好緊張，即係你都有少少不幸嘅事啦。咁我睇落去我都覺得即係個心有啲唔舒服。同埋咧，你有寫poetry 添啊，係嘛？其實我寫嘅時候冇諗住 poetry 嘅，即係除咗可能第一即係 opening 嗰個係算係 poem 啦，但係你話 Song for Me 嗰個，我自己寫嘅時候係一篇文，係啊，就係喺呢個位咧，我就係諗緊，其實個排版原來係好重要。你點樣開一段新行咧，或者係一紮文字一個 paragraph 咁樣去 present 咧，原來係好唔同，一句一句有個新嘅行咁樣，就覺得好似每一句都同等嘅重要，就唔係一個 paragraph 咁咯。跟住原來讀出嚟個感覺係唔一樣，即係好似譬如你而家就覺得係一個 poem，但係其實我寫嘅時候係冇諗過係一個 poem 咁樣樣咯，係，所以呢個都幾得意，係。
即係你點樣 present 你嗰啲 text 係會影響個讀者睇個速度，咁所以都會影響佢讀嘅時候嗰個感受咁樣。哇，同埋你英文好好吓，唔係啩？係好真。我講下你呢個 publishing 嘅 journey 啦，咁樣都係好彩咯。喂，不如我問下你先，你咪以前不嬲都中意寫嘅，細個都中意寫嘅，即係除咗你 pen pal 之外，都可以話係嘅。雖然唔係特別寫得叻，無論中文又好，英文都好，即係我中意用文字去表達自己咯。尤其是讀完 Archi 之後，即係 Archi 可能佢哋都會即係畫圖啊，或者係畫畫啊咁樣去 express 自己。但係我覺得我自己好似最終都係文字去表達自己，好似最得心應手。即係 play with words 咁樣咯，用邊隻字去表達係最表達到，即係最 precise 咧。咁你通常都係寫英文㗎嘛？我出書之前，我有諗過出中文，咁但係出中文咧，有啲寫英文嗰啲咧，即係英文嘅嗰啲 passage，我就要放棄，或者我要 translate 咁樣。咁又好似我都要 translate，同埋我 translate 我嗰陣時我唔太 sure，即係好似 translate 咗之後咧，就冇咗原本個味道咁樣。係。咁所以咧，我嗰陣時就決定用英文，因為我大部分係英文嘅。咁我都有諗過用。即係寫中文嗰啲咧，我翻譯翻，但係翻譯唔到，即係我覺得好似有少少夾硬嚟，有少少 force 咁樣取捨咯。即係我就冇將嗰啲即係納入今次出書嘅內容。香港其實冇乜人睇英文書咯，但係反而中文書好多人。你有冇諗過呢樣嘢？你出版嗰陣時，我冇啊。哇！因為我決定咗英文嘅時候就英文啦。咁似法國人啦，我行我素。OK。即係我首先我係寫咗本書先嘅，咁我有個 draft，嗰陣時個 draft 其實都唔係好得嘅，即係我最後尾都係翻天覆地咁改過。但係我嗰陣時就拎住一個 draft 就去啲 book fair 咁樣去周圍問人，即係你有冇興趣去睇下或者咩咩。咁我嗰陣時就即係有啲香港 book fair，係有啲 art book fair 啊嗰啲咁樣。我其實就係石硤尾嗰個馬會嗰個咩咁嗰陣時都有啲 independent，即係香港嘅 publisher 有講過話，會唔會有中文啊？跟住我心諗下冇喎，咁樣咁就算咯。咁跟住最後尾就揾咗另一個，佢嗰個就唔係 publisher 嚟嘅，係 printing company 嚟嘅，就識咗嗰個女士，咁佢就好好人。咁我嗰陣時係真係唔係好 sure，即係一個好 draft 嘅 draft 咁樣啦。因為我嗰陣時都擠咗好多相咁樣，咁佢就問我你想人用咩嘅眼光去認識你，即係你會將自己 present 咗一個文字嘅，即係作家定係攝影。雖然攝影師都可以有字，但係字係襯托。咁你覺得你啲字係襯托啊，定係一個主要嘅 express 自己嘅工具咧？咁樣，咁我嗰時就諗咗一陣，咁我最後尾都係覺得文字先至係我最終嘅嗰個 express 自己嘅工具咁樣。喺呢個咁嘅前提之下，就又重新搞一次自己嗰個 draft。咁頭尾其實係有差唔多10個 draft，有諗過，即係揾唔到 publisher，因為我都知道難揾嘅。咁我就諗住揾佢哋就 train 就算啦咁樣。最後尾，但係佢哋之後咧就冇做呢樣嘢啦。佢就幫我refer 去天地咁樣。咁所以係咁樣先 connect 到去天地嘅嗰個出版部咯。咁樣其實天地咧有好多出呢啲independent writer 嘅書，即係佢可以係自資或者係佢 sponsor 少少咁樣，即係佢有係咯，即係佢都有 encourage 呢啲咁樣嘅 publication。randomly 去揾機會到真係接觸天地，都用咗1年嘅時間。咁你覺得呢個旅程係好玩啊、辛苦啊，定係其他？好玩嘅，好玩所以先堅持到，因為我本身有 full time job。咁我仲要考個試，即係考建築師嗰個試。另外有時候要出 trip 咁樣，咁所以我剩低嘅僅餘嘅時間就全部都攞晒嚟寫書，包括 weekend 啊、Christmas 啊、新年，即係所有嘅空餘嘅時間都用上。咁點啊？會唔會有冇下一個 project 啊？其實我琴日先 post 咗喺 IG 就係第二個 project，即係都係圍繞住 travel writing 啦，但係我希望係一個collective writing 咯。因為我其實我第一本即係呢本書就好少
講，唔知你有冇發覺，即係好少係一啲 interaction，即係同當地又好，或者同 fellow traveller 都好，就好少同人嘅 interaction。但係其實我都有好多經歷係好 meaningful 同埋係好難忘嘅。咁所以我第二本書我就係想 focus 喺呢啲咁樣嘅，即係啲 micro story。我有時會覺得你隔咗好多年，5年啊或者10年都好，有啲 moment 咧你係會記得，唔知唔知，即係可能你瞓唔着，跟住你會突然間記得翻，跟住但係嗰下嗰個感受咧，你係會好深刻咁樣。咁我就好想將呢啲就記錄低，因為可能真係有一日會唔記得噶嘛。你自己有冇興趣 contribute？ 哇！嗱，喂，呢啲講我啲咧，我哋之後 cut 咗啦，即係主要講嚟，但係咧呢個都可以講啦。